大家好，歡迎收睇財馬指南針啊！上次影片一般般啦，得起旺區啊，換來五寶太陽勇士喺度啦，聖萬金得第4嘅啫，換來五寶叫做最冷嗰隻噶啦，11倍馬大概就一般般啦水平，所以今次咧就決定要捲土重來啊！講之前俾個 like 我先，未訂閱咗開鐘仔，開完鐘再埋個全部影片嘅通知啊！因為你唔去訂閱咧，有機會錯過個影片噶。另外咧我禁言群組掃個曲入去咧，我就會俾咧係一啲上漲一啲嘅走位備忘啊，例如可能受困啊、步速慢啊、全程外搭啊，嗰啲備忘碼咧就會擺出嚟嘅。上次備忘碼都叫做 OK 啦，頭兩場都係俾一隻嘅啫，皮具大師懶懶地跑第3，四季醒啊贏馬啦，後面就綠色好勁啊，加州動員咯。天內迎天咯，翠紅啊，科人冇事啊，都有個提供喺度啦。記得入去睇啦。另外仲有個同主馬分析啦。上次分析咧，就冇咩同主馬，就得一對加州係嘅。同大家都講咗隻動員就幾似樣噶啦。動員最終都叫贏馬。今次咧就繼續講翻咧就指數備忘嘅馬匹啦。咁睇下今次又可唔可以幫到大家手啦。先講第2場嘅呢個9號馬啦，呢個標誌多多，呢隻幾似樣嘅。睇下個備忘咧，原來上次1月12咧指數97咯。即刻保中，第2仗即刻贏馬，所以呢啲指數備忘咧確實係有個價值嘅存在啊。然而今次咧啱啱咧試翻個閘喎，試閘贏7個馬位，7有4分3，差唔多8個馬位啦，已經試咗個沙田嘅泥閘，應該想再贏都係毫無疑問嘅。你睇翻佢3月26咧87子，跟住嗰場跑曲草就算啦，由佢啦，係咪啊？而家咧跑翻呢個泥地，啱晒 fit 晒噶啦，用翻保利啊，磅數係輕啦，上次117上名，而家118都唔係爭好多啫，爭過1磅係咪？賽前試泥閘，保利係有操嘅，件事似樣嘅，加埋係個指數亦都有個備忘價值喺度啦。上次87只跑第2嘅啫，仲要咧嗰場個末段備忘都有㗎，佢全場末段係第3塊嘅，所以應該都幾似樣啊。2場9號嘅呢個標誌多多啊，第3場啦，第3場揀咗隻10號嘅機械騎士同大家講啊，呢個咧都係有個試閘 feel 喺度啦。啱啱就用阿志宏試咗個閘啦，再出啦，做咗少少嘢嘅，戴咗個眼罩B B1 咁樣啦。上次咧就86子47%喎，咁你86子都算啦，仲要47%，我覺得咧成件事誇張嘅。上次跑第3，同我睇翻咧上次其實佢100米處嘅時候咧有個收慢嘅情況啊，因為佢嗰個位冇位出啦，拉下拉下先至即係去揾位咁樣啦。所以其實蝕咗啲嘢㗎啦已經，跟住但係佢都可以跑到個第3名啊，幾出色㗎成件事。今次咧做用阿志宏減7磅，你睇翻喎，你話喂志宏驚唔驚啊？你望下啦，上次上名2月12呢次啊，咪用志宏㗎咯，嗰次都上到名㗎，今次用應該唔驚㗎。我哋再講埋個磅位同埋個檔位嘅優勢，上次11檔跑第3，今次2檔。跟住再講上次120磅，今次112，所以成件事都幾夾嘅。賽前有個試閘啦，有個配備有個變動咯。件事幾似樣嘅。機械騎士睇下呢場咧，預計應該有少少賠率嘅，因為我見前面有啲咩即係1號超勁，即係1號我覺得都超班賣㗎啦。1號我覺得隨時 win 㗎啦，因為上次佢嗰個走位再加嗰個末段，其實就即係4班留不下嘅嗰隻扶搖細勁。呢隻應該大熱門咯多數。另外仲有隻2號嘅贏得自然都應該有咩飛，其實贏得自然我諗住俾嘅，有諗住同大家講，因為上次個800米咧就冇遮擋之餘咧，另外就係佢又失去咗一個左前提鐵，所以其實即係2號備忘價值都有噶，但係咧有個因素我就會考慮啦。首先隻馬交代咗先啦，雖然之後佢嗰仗都有87子，但係佢跌咗20磅，我呢度有啲驚佢已經無啦啦跌咁多嘅。上季至今都係1100幾磅噶嘛，無啦啦跌到咁樣，佢贏馬嗰次都係1112，今季最高峰嘅磅位1130，今季上名嘅磅位1112同1117，而家佢1098就無啦啦跌多咗，就有少少驚佢咯。同埋喂，阿騎士係有試閘再出啦嘛，係咪先有換配備有成？贏得自然，其實你睇翻上場佢哋個走勢咧，佢哋上場一齊跑噶嘛，騎士啊都明顯係贏咗阿自然，贏完之後仲要輕咗，件事好似阿騎士抵玩啲，所以咧今場3場提供就10號啦，機械騎士啦，大熱應該都係隻1噶啦。你話隻大熱有冇？多數有，
咁但係揀隻膽出嚟就睇下可唔可以揀啲有分頭少少啦。咁啊第四場諗緊俾唔俾啊？其實依場我個範圍都多㗎，我諗下先。你問我優先揀邊隻4場2啊？東方飛影咯，你睇下啲指數幾誇張，90指、800指、800指、800指、87指，前一仗咧更加係負49%添㗎，誇張㗎隻東方飛影。咁上次同程上名。咁啊睇翻佢上場咧，都唔係話即係順風順水啊！終點前有個受阻，同埋咧佢穿上嚟嘅時候，其實佢一個窄位透出嘅，夾一夾嘅。咁所以其實上場嗰個第三，我覺得都幾靚仔啊！咁啊，今次就揾阿潘頓啦，幫手啦，咁睇下今次會唔會話再發揮好啲啦？你睇下上次啊，上個禮拜三咯，係咪？即係啲天外迎天啊咁嗰啲啊，拜潘頓即係幫手攞翻個頭馬先咯。呢隻係今季未交代嘅，所以其實我自己幾中意隻東方飛影。咁但係同一時間其他馬都唔弱。講一講啦，順便4場3先啦，呢個富喜來啦。上次已經有提呢隻馬㗎，唔知大家記唔記得？咁啊，上場就8-9子㗎，咁啊跑第5，做咗個全場第2快末段。所以今次我認為都有機會有個變身喺度。呢隻富喜來，但係問題就係你嗰個證明你唔夠強啊嘛。咁你兩隻相比之下，就似乎都係東方飛影，即係又可以跟前走，又可以。上次又叫做有啲劣勢咁，都可以夾硬賺出嚟，佢有個鬥心喺度啦，仲未交代。咁你富起來呢，今季3 win，咁啊，所以喺嗰個兩者之間去衡量，就好似都係東方飛影好啲。另外呢隻4場4嘅風火行雲，呢隻又係要諗。上次冇位出㗎，上次係粒字形啊。咩叫粒字形呢？左邊有馬，右邊有馬，前面有，左上有，右上有，咁總之就粒字形咁笠住隻馬，隻馬就完全走唔到嘅。你移出又有馬頂，移入又有馬頂，前面隻馬又仲頂住你，咁所以其實上場風火行雲都可以算係冇乜點跑過嘅。咁上次整個90字俾你，即係嗱上場佢就算話佢粒字形都唔係話令到我會好中意佢嘅，咁但係90字嘅睇翻原來，咁啊今季未交代90字，再今季2度㗎啦，一度93字，一度90字，跟住再彈閘再出，咁啊嫌佢上場可能擺得後得滯嘅，咁所以就驚佢冇位出啦，咁所以今次諗住擺前啲，所以做嗰個彈閘應該都係咁樣多數，咁所以又有啲似嘅，即係風火行雲。跟住另外青春力量就唔係備忘嚟嘅，上次贏咗㗎啦，贏咗就唔係呢個備嘅。不過但係我自己內心都有個備忘喺度嘅，即係馬上次臨尾咧 last 咧一打邊就內線，一打邊就內線，咁樣都贏到甩晒。咁隻馬應該都幾超水準。咁啊，而家跑翻呢個路程，我覺得你論馬你嚟多劑嘅啫，青春力量有機會。仲有駕勢奇葩啦。駕勢奇葩其實上次係1000米處嘅時候有個內閃㗎，跟住佢終點前已經冇點騎㗎啦。咁但係你睇翻佢前一次咧3月15嘅時候咧好出色嘅嗰個第二。而家你話交代咗未？都叫交代咗嘅，但係佢4班佢都搏兩劑800指、89指咁俾你睇，所以其實駕勢奇葩都有佢個備忘價值喺度，所以其實今場都多嘅。但係你要我喺嗰幾隻入面揀翻一隻出嚟做膽嘅，都係東方飛影啦。一嚟未交代，二嚟高指數，三嚟就係個跑法，起碼點解跑法好重要呢？你自己諗啫嘛。你風火行雲點解會跑得差？就係粒字形夾死你啊嘛。咁問題就係東方飛影。佢可以跟前走，可以放頭，咁佢就少咗呢個粒字形嘅風險喺度啊嘛。咁所以計晒所有嘢，似乎東方飛影好啲咯。咁但係即係我啱啱講嗰幾隻備忘，其實大家都要關注住咁樣樣咯。咁啊，講下一隻啦，講第5場啦。呢場比嘅3號嘅呢個英雄豪馬係大家㗎。咁呢隻馬咧睇翻今季未交代嘅，咁啊未贏啦。咁啊但係咧好準嘅，原來呢個路程。咁呢個路程咧係講緊係跑今季2次啦，兩次入 Q 啊。其實咧隻馬雖然你話上季喂好似谷草1000馬嚟喎，係咪呢隻馬？上季係嘅，咁但係今季好似變咗樣啊。今季咧佢跑谷草1000嗰2次跑第3㗎咋。咁但係咧沙田1000嗰2次入 Q 㗎。咁所以其實沙田嗰2次好似好勁喎呢隻馬。咁同埋佢做多少嘢嘅。咁啊5月5試一個集，個集跑第3嘅。咁啊起碼都叫做即係做咗個喺重炮試咗1000米集咯。咁啊試翻好多集。咁個集又唔差嘅，有啲走勢咁樣樣咯。咁啊，另外近3次800指，今季未交代2度呢個同程上名，講緊係3班喎，而家跑4班。咁啊，用放行星賽前有操過嘅，有掂過嘅。咁啊，另外又做埋個大集。咁啊，用潘頓轉霍雲星，再轉埋個路程。上次潘頓6倍，咁跑第9嘅啫。咁你轉一轉嘅時候，分鐘好分好多。仲有一樣嘢喎，
隻馬其實上場佢有個意外嘅，上場佢係出閘有個碰撞之餘呢，佢700米處嘅時候佢有個受擠逼而收慢嘅，咁所以其實上次呢，你潘頓騎噶嘛，嗰次跑得差有原因嘅，你睇翻佢啦，佢喺嗰邊首先佢檔位已經差先啦，跟住佢仲要係轉彎前700米處個位嘅時候呢，其實佢個走勢唔好嘅，仲要收慢，仲要受擠逼咁樣，頂一頂坐一坐，冇一個有利嘅位置俾佢做個衝刺噶啦。今次你話喂直路賽4檔驚唔驚？直路賽嗰個檔位爭唔會話爭得好遠嘅，咁當然你內檔梗係會埋欄嘅，佢有啲着數咯。咁但係我相信隻馬4檔應該都唔會驚，因為點解呢？佢今季上名1000米嗰次，一次2檔，一次7檔，我2檔上名啦，4檔驚咩啊？咁所以我諗呢隻英雄號碼呢，同埋佢換咗防星，我相信有啲賠率㗎。咁啊5場提供3號嘅英雄號碼啊，咁下一隻揀隻第6場啦。呢隻上次俾過嘅，上次俾佢嘅時候佢喺度，咁啊今次希望繼續喺度啦。6場10號嘅勁者啊，你睇下個指數幾驚人，99啊，乜嘢嚟㗎？99喎。咁我上次俾佢原因都係因為佢3月12做咗個92啊嘛，係咪？做完個92之後又試閘啊，上場又講咗佢一啲嘅87啊有個備忘喺度啊，咁所以咧99子嗰次就跑第3啦，咁好合理啊。但係今次又99子又備忘啦，今次整個4檔俾你，仲有一樣嘢喎，唔單止係呢個指數備忘啊。咁你睇翻上仗，其實佢首先佢出閘咧係頓一頓嘅，咁其實佢個閘其實出得唔係好好。再一樣嘢就係佢250米到400米處嘅時候，佢係有個難以望空嘅情況喺度嘅。你叫受困先啦喺入面啦，咁跟住拉線拉出嚟再追嘅。咁其實個走勢幾好嘅，係入面隻真僥倖太勁，本身佢個 Q 位應該係篤定嘅，但係隻真僥倖就追勢真係幾犀利嘅，隻馬應該幾勁，即係阿尤達榮嗰隻。咁啊最後佢又甩咗個第2啦，都有個第3。咁所以其實上場個姿態幾好嘅。咁你今次其實睇翻呢場其實係冇咩話一啲係好強嘅對手喺度，因為其實好多馬呢，有啲你唔知信唔信佢，有啲可能係命都未上過有好多啦，咁啊新馬有好多啦。呢個時候你揾翻啲舊馬，呢隻馬都我記得上次好似董事馬嚟噶嘛，咁啊另外就係呢個路程啦，咁啊上次跑第3，前一次跑第4噶啦，其實呢個路程最好噶啦。睇下今次轉咗個人轉巴道得唔得啦？咁啊冇乜問題嘅。阿約翰都係中意用阿巴道噶啦。咁啊周時都會係咁樣，即係嗰幾個騎師轉嚟轉去噶啦。咁即係如果你講係即係幫佢拆騎嘅騎師係咪？咁啊今次整個4檔，我相信幾好跑嘅。上次1分09秒50，咁啊仲要未能望空嘅情況，都仲要跑個走勢幾好。咁啊睇下呢隻又可唔可以即係99子之後要保重啦？6場10號勁者。咁啊跟住再講呢，就俾呢隻應該熱熱地嘅，不過都應該似樣嘅7場1號嘅蒸蒸日上。咁呢隻馬睇翻佢其實今季未交代嘅，咁啊啲指數都頻頻出嘅啦，88子、87子、86子，咁啊曾經有一次53%再加86子添。咁啊上次咧就跑咗個第2名啊，咁啊今次就繼續啦，咁啊用翻潘頓，咁啊今季未交代。咁啊睇翻咧，其實呢一場咧。即係我覺得啲對手就唔係話特別多，有啲你例如實力哥咁樣，係幾勁嘅。上次佢即係又擲位啊，又收慢又成啊咁樣，咁但係隻馬始終都係講4班贏嘅。咁啊跟住假面騎士就其實假面騎士個備忘價值幾高㗎。咁啊上次前一次高指數啦，咁啊上次就外檔，所以就走外揼咯。但今次又外檔多次，佢試翻個閘㗎隻假面騎士，咁啊試閘跑第1嘅。咁但係上次個前速咁慢呢，我又驚佢今次又會慢多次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假面騎士幾好嘅，但係你又要睇下保利即係冇唔冇得掂啦。咁我諗下嘅時候，我哋不如算啦，拎翻隻蒸蒸日上啦。呢隻預計唔係大熱就次熱㗎啦。咁相信都係啲熱門嘅馬，但係幾次嘅。今季未交代啦。咁啊副練速度爆咗㗎啦呢隻。咁啊用潘頓。咁啊潘頓同呢隻馬呢係好夾嘅，夾成點樣呢？佢同隻馬騎5次㗎咋。5次交兩邊3個 pace 啊！潘頓同呢隻蒸蒸日上咧，佢哋嘅合作啊係100% 上名未甩過3甲噶。咁你呢件事啊，哇好正喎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即係你膽嗰啲，你唔好漏佢咯。即係有時攻擊隻馬，即係你呢啲上名上到咁啊，唔好亂咁攻擊啦。上次都好似有冇俾佢啊？上次好似都有俾佢喎，呢隻係嘛？上次出嘅時候咁啊，所以呢啲馬就冇得走啊。你假面騎士你諗下啦，10檔，即係你話試閘啊嗰啲幾好嘅，咁但係上次前速唔夠快，今次會唔會繼續唔夠快呢？跟住4號嘅包裝伯樂呢，上次有個高指數嘅，同埋呢隻馬係講緊呢，佢之前同程試過94子備忘，
咁所以我會有啲憧憬嘅，但係今次就即係唔係唔俾佢嘅，即係我覺得你有隻100% 上名嘅蒸蒸日上咁，梗係俾佢隻先啦，係咪啊？咁但係包裝伯樂咧，上次都連試2個閘㗎，咁啊上次8、9字跑場呢個草地跑得差啦，但係嗰次佢又有個出閘失蹄嘅情況，咁所以今次啲副練又操到足晒㗎啦。咁我覺得望個部署隻包裝伯樂都係要㗎啦，同埋佢贏嗰次咧，之前有一次贏嘅，用周俊樂贏嘅，用完之後咧冇用過佢，咁而家咧終於周俊樂話：喂，我翻嚟騎啦，好唔好啊？咁啊俾佢騎翻，咁所以呢隻馬你要講嘅就係周俊樂同佢今季係佢幫佢贏嘅咯。腳嗰啲要諗咯，不過嗱膽啊都係仍然俾1號啊，7場1號蒸蒸日上啊，咁啊跟住再比啦，8場啊，8場有啲概念啊，睇呢隻得唔得啦？8場我揀隻3號飛越星空俾大家，咁睇翻呢隻咧，其實佢4月13嘅時候咧咁做咗個8-7字啦，再加呢個負35%㗎，咁啊嗰次咧仲要做埋咗個全場末段第3塊，咁啊跑得都幾好嘅，跑第5名。咁啊上次有個大外檔情況，咁大外檔就可能真係檔嘅問題啦，咁啊所以就唔好同你點樣搏啦。咁啊上場其實睇翻佢嗰個競賽事件報告咧，佢話隻馬其實係上次係大部分途程都係沒有遮擋嘅，跑外搭嘅，咁所以其實都呢啲其實都算係唔使點跑噶啦。你冇遮擋，即係你要用多咗力，外搭你又要走多咗路，咁所以其實跑得差係完全係好正常嘅。今次比較3檔嚟，咁我再講。呢隻馬其實講緊咧喺呢個上年季尾啊，6月15嘅時候已經9-1字㗎啦，嗰陣時已經幾亮眼，初出嗰時第3塊末段㗎啦，嗰陣時65分。咁啊，而家就56分，再用智宏，咁即係拉埋減咗20分嘅差唔多。講緊你插班插3班啊，咁而家跑4班，咁啊再加埋再配埋智宏，再減咗幾分，再整埋個內檔，再已經係講緊出道有2次係全場前3塊末段㗎啦。咁啊，你話佢啲試集其實今季試幾個集咧都唔差㗎。所以其實呢隻馬咧有權可以跑得好嘅。咁你至於你熱門大熱嘅隻2號應該隻笑喜喜，上次黐線嘅隻馬。點解咁講呢？上次佢又係沿途外搭嘅，但係佢即係你飛越星空又全程外搭冇遮擋，你笑嘻嘻又全程外搭冇遮擋，但係你笑嘻嘻贏馬㗎，笑嘻嘻黐線嘅呢隻馬，即係你問我，我覺得佢仲喺4班應該仲可以再贏。咁但係當然我哋揀膽嘅時候，我哋都要去呢個諗下就係嗰個直播率嘅問題。今次佢13檔都有機會可以搏一搏佢，同埋隻馬易交代嘛。咁所以喺呢個衡量之下呢，我就揀一隻3號嘅飛越星空俾大家。咁當然笑嘻嘻嗰啲你冇得走嘅，你都要嗰啲拖埋啦。咁啊，其他就今場其實我覺得都係對手比較少嘅，即係好似有啲馬咧，你望落去，你覺得佢唔係話去到好穩陣咯，好準成咯，因為好多馬名都未識上過，咁所以你咁去計一計數咧，即係飛躍星空其實應該係幾正㗎。同場仲有一隻馬俾大家諗下，即係14號嘅環球英雄。上次佢全程外搭冇跑過，咁之後試翻個閘啦。上一次係8-8子45%嘅，即係我望個備運價值，我覺得隻環球英雄幾似嘅。咁啊，所以呢隻就腳嗰啲諗埋啦，小喜嗰啲唔使多講噶啦，咁一定要噶啦。咁但係環球英雄咧，上次個指數再加埋之後有試閘，其實都幾好嘅呢隻馬。咁啊，之前都贏過，不過贏1,200嘅，但係1,400試過跑第4嘅，咁所以預計應該都識跑，同埋呢場對手唔多，咁所以咧隻14號嘅環球英雄注意住啦。咁啊，今場提供係隻3號嘅飛越星空啊。咁跟住咧就再講多一場啦，講多一場啦。咁啊第9場，第10場有啲唔知想講邊隻好啊。咁講埋第9場。第9場咧揀隻10號俾大家，呢隻叫切裂神區啊！呢隻馬咧睇翻個指數好簡單，上次8-7指數54%，好誇張，一個高指數再加一個高落飛，咁啊之後試閘跑第1嘅，咁嗰個閘咧就加咗個 B 啊，即係加咗眼罩，咁啊有個 CP 減 B1嘅情況喺度，咁啊特登試個眼罩再出賽嘅，咁啊上次其實嗰個走勢幾好嘅，你睇翻嗰一日咧。嗰場啊，你見到佢同埋嗰隻贏嗰隻叫營造組裝啦，兩隻不動如山放翻嚟嘅，咁啊後邊嗰啲全部都係追嘅，咁所以其實呢場應該都不太利追嘅，咁啊佢叫做幫手頂到嗰隻啦，咁營造組裝梗係叻啦，贏馬添啦係咪？但係隻智力神區我覺得個走勢幾好，咁所以咧智力神區再加埋佢又做埋個閘啊，轉埋個配備啊，咁啊上次個指數又落咁多，再加埋即係個落飛落咁多，指數又高係咪？咁啊計翻落去咧，我認為同埋佢贏嗰次你留意翻。
佢之前贏馬加7分喎，喺4班嘅時候50,000分一加到上62嘅，咁所以其實都話你聽隻馬係有啲高㗎，咁啊跟住之後一上到班嘅時候咧，3班1,200嗰場咧800子跑第3，咁所以其實呢隻馬應該係3班識跑嘅，再加埋試埋個大閘贏埋個大閘，做埋嗰個配備變動，我認為呢隻馬今次再抽到個幾好嘅檔位，要抽到個2檔非常之啱佢跑啊！咁啊之前佢上名嗰啲1、2、4檔嚟嘅都係，即係佢係呢啲檔位最啱跑啊！佢抽過2次一檔啦，一 win 就一個 Q，咁所以其實佢內檔係非常之啱跑啊！呢隻刺烈神驅，咁呢場其實咧本身我喺諗住揀10之前咧，我有一隻馬想揀嘅，想揀隻8嘅，因為隻8咧上次係有個700米收慢啦，咁有個300米處受困啦，未能望空啦，咁其實都係跑嗰場嘅啫，咁所以其實我認為都有個備忘喺度㗎，咁啊之後再試閘再出又成咁樣樣，咁但係我做咗個比較之下，好似都係刺烈神驅好少少，咁但係英勇快車諗埋佢啦，即係呢啲就即係都分翻啲正次選嘅先後次序嘅，咁英勇快車呢啲你可以去度一度佢啦。咁另外就係隻5號好運啦，其實嗰次佢幾叻嘅，追得幾好嘅，咁啊全場交全場第3快嘅末段，咁啊今次就之後佢跑1,400無啦啦輸咗，無啦跑1,400有問題啦，隻馬1,200，即係一直全冇上名1,200咁啊，無啦跑1,400輸，咁今次跑翻1,200，其實隻馬應該幾好嘅，咁啊副練有操啦，防星又接翻手有操啦，咁所以呢隻都要注意住啦，咁但係膽選都係即係。嗰個叫做備忘價值最強就應該係隻10號嘅呢個刺烈神驅啦。咁我重複一次啦嗱，今日就俾咗幾隻大家啦。咁啊，2場9號啦，標誌多多啦。咁啊，試閘仍然7個馬位，咁睇下可唔可以承接到啦。3場嘅10號啦，機械騎士啦。咁啊，呢隻馬亦都係咧個備忘價值幾強㗎。4場就揀咗隻2號嘅東方飛影，5場3號嘅英雄豪邁，6場嘅10號勁者啊，7場嘅1號蒸蒸日上，8場嘅3號飛越星空，同埋9場咧就隻10號嘅刺烈神驅啊！咁啊，每一場咧有少少想講嘅馬咧，我都有提及下嘅，咁嗰啲詳細內容自己睇翻條片啦。咁啊，講咗咁多先啦，咁啊，聽日就跑呢個可愛馬啦。咁記得如果想入群組睇個同主馬同埋上將步速備忘嘅資料咧。咁啊，記得咧要掃個 QR code 咧入去我禁言群組度啦。個群組你講唔到嘢，得我講嘢嘅啫。咁可以留意翻我俾你嘅資訊啦。咁另外咧就係咧留意翻啦，右下角有個網站非常之強大 winbird.cc 啊。咁啊，平時俾你睇嘅一啲指數啊、備忘全部都我拎出嚟嘅。咁所以個網非常之好用啊。咁啊，所以建議大家咧亦都可以入去試一試嘅。頭2場所有嘅資訊全部免費嘅。咁至於你話喂我想睇埋後邊點樣做啊？咁可以加我哋嘅 WhatsApp 咧就去詢問嘅9772037或者63551600都可以啊。咁啊，今日條片講咗咁多先，未 like 俾 like，未訂閱俾訂閱，睇完下邊留言同我講句嘢，希望大家咧幫幫手啊，講句嘢都好，講乜都好，有翻個留言咧對我個頻道咧嗰個幫助咧會非常之大㗎，有咩下次再傾，拜拜。